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，多謝大家。哇！你哋睇到呢，我而家喺呢個公園呢，犀利啊！唉，估唔到變成咁喎。但係呢，好靚嘅，睇現場嗰啲黃色嘅樹呢，變咗咖啡色。今日隻手唔係好凍，可以唔戴手襪一陣間。樹上面嗰啲雪呢，冇乜滯。我呢，準備去考試啊，報咗啦，考車。哇！冰天雪地啊！哈哈哈哈，犀利啊！呢個公園變成咁喎，今日好嘅節目呢，我諗都係滑雪啊！即係如果喺美國咁計，俾你睇下個公園咩樣嘅而家。呢個正門啊，路邊啲樹犀利，重遊舊地雪山咁啊，變咗呢兩棵樹呢，往日黃色，早排我咪拍片嘅，依家冇咯，甩定啊！嗱，呢啲呢就變咗啲凍土啦，呢啲就叫凍土。我今日呢着翻對雪靴，因為呢好耐冇着嗰對防滑鞋，唔知做咩呢，隻腳好似大咗咁嘅。哇！刮到我隻腳踭呢起晒大水泡。唉，哇！呢嚿樹真誇張，係咪好靚啊？咁樣。以前喺香港呢，成日諗住人哋呢啲咁凍北方落雪呢，凍死人㗎喎，落雪。原來呢唔係，人哋呢度呢度度都有冷氣、暖氣，講錯咗。哇！隻松鼠，你睇下佢，你睇下佢，佢唔怕凍㗎喎，家家戶戶有暖氣喺度，夏天又有冷氣。咁呢，特別呢啲咁嘅公屋呢，啲暖氣供應呢不得了，熱死人，人哋要開窗嘅。即係所以你話美國人啲生活幾好，啲經濟幾好，即係咁樣浪費啲能源係嘛？所以呢，真係錢多先會咁嘅啫。即係好似以前我去韓國旅遊，哇！佢喺露天嗰啲地下，即係好似我哋紐約街嗰度咪有啲好似啲鐵嘅坑渠蓋，嗱類似呢啲咁樣呢，去韓國呢，佢好大面積呢會放啲暖氣出嚟，益下啲路人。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有錢嘅表現啦。哇！如果你喺離海國咁樣，屋企個暖氣唔捨得開啦，係咪？所以影叻啊冇意思啊！個公園變成咁喎，雪地公園啊變咗。呢啲車，哇！如果我第日買一架車，咁樣咪要搞咗啲雪先開得喐咯。又要做功夫，有少少煩啊個感覺。最怕體力勞動啊！嗱，呢啲就係紐約嘅公屋。嗱，呢度有個 park，咁幾好啊，環境係咪先？一住呢啲都唔錯啊！所以美國人真係幾幸福嘅。今日啊，少咗啲松鼠出沒啊！呢一區呢，其實係黑人區嚟嘅。咁呢，據我朋友講呢，其實呢啲黑人區呢，治安仲更加好。嗱，呢啲Amazon嗰啲攞嘢 pick up，
訂咗嘢，佢 send 嚟呢度，咁你嚟呢度自己攞翻。估都估唔到啊！黑人區咧治安係比較好啊，反而啲意大利區咧治安仲冇咁好啊。今日個天空幾靚啊 ！Have good day 啊，又是松鼠啊，松鼠啊！啊，隻手開始凍啦，咁好啦，唔影啦。啊，隻松鼠你睇下，過馬路啊，幾得意！呢集呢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我頻道嘅朋友，記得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，同埋點讚訂閱多啲留言。下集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